天恒，頭先嘅手術表現唔錯，果然係我 Dr. 張嘅學生。但係你要記住，呢個行業唔係單靠熱情就生存到噶。記住，幫助病人都有分先後次序，唔好得罪啲身份高。唉，你應該明我想講咩噶啦，見係你先睇下你噶咋。先後次序，我梗係知啦，根據病人病況嘅緊急性嚟處理啊嘛。緊急性？乜你醫人呢度燒壞咗個腦啊？你個腦係咪得返啲病人，冇咗自己啊？枉我仲傳授咗咁多醫療知識俾你，原來你完全唔識玩呢個遊戲。吓？但係我原本睇好你可以升上去，不過而家好似冇乜可能啦。教授，病人真正需要嘅係我哋嘅關心同醫療，同佢哋有冇地位、有冇錢有咩關係？你終有一日就會明噶啦。當有幾條生命擺喺你面前，你就會知點解我會咁講。拯救病人生命嘅次序，幾時輪到錢嚟決定？你唔可以淨係活喺理想嘅世界入面。理想係美好嘅，但係現實好殘酷噶。你有冇諗過，如果你唔適應呢個環境，就會失去你嘅職位？乜原來你一直都係咁諗噶？唉，你遲啲點升上我個位啊？其實我都就嚟退休，原本諗住你可以好穩陣咁樣坐到我個位，你睇下自己先啦。成為一個醫生係我由細到大嘅夢想。嚟到呢度之後，點解做醫生帶嚟嘅滿足感會變得越嚟越模糊嘅？我以為只要努力讀書就可以拯救生命，睇嚟錢同名聲先係呢度嘅遊戲規則。乜你最近咁呆滯嘅？係咪因為手術嘅事啊？唔單止係手術嘅問題，你有冇試過好想做一啲嘢，但到頭嚟覺得好空虛？你想講啲咩啊？究竟做醫生嘅意義係乜嘢啊？唉，呢份工真係搞到我好迷茫。你曾經講過想幫啲最需要幫助嘅人，既然你而家覺得呢間醫院唔啱你，不如試下換個地方，揾翻初心啊！我知，但係而家嘅生活的確幾好，放棄呢一切唔係話得就得㗎。咁又未必，收入高嘅生活唔一定會令你開心㗎嘛。真正嘅快樂係嚟自於你所追求嘅信念。沈先生你好，我係楊天恒，你嘅主診醫生。楊醫生啊嘛？你唔會唔知我係邊個噶啦？我捐咗咁多錢俾醫院，你唔係唔幫咗我先啊嘛？沈先生，我希望你明白，醫唔醫你先，唔係你俾咗幾多錢就可以決定到噶。哼，楊醫生，如果我係你，我就會再諗清楚啲先，再做決定啦。楊醫生，我都需要做手術噶，我而家已經病到咁嚴重啦，但我真係冇更多嘅錢，我真係好痛苦啊！我可以點做啊？我會盡力幫你噶，你一定要加油啊！教授，呢啲情況我點算好啊？我唔想將日心因為經濟問題而冇辦法即刻接受治療，要繼續忍受痛苦啊！天恒，呢個係行業嘅潛規則，你必須適應同明白呢種情況，否則你將無法喺呢度生存。爸爸，點解我哋唔可以去好啲嘅醫院嘅？佢哋嗰邊一定會有更好嘅治療方法噶喎。因為我哋冇錢啊，仔，我哋只能夠喺有限嘅資源入邊做最好嘅選擇。吓？但係嗰邊嗰個伯伯都冇你咁辛苦，佢半日已經有人嚟醫佢咯喎。天恒啊，呢個世界係好唔公平噶，
所以你大個一定要做一個正義嘅人，喺自己嘅能力範圍入面，努力咁去幫一啲無助嘅人，知道嗎？知道啦，爸爸。我唔會俾啲咁嘅事再次發生㗎，我一定會遵守我同爸爸之間嘅約定。我究竟點樣先可以幫到啲病人，令佢哋得到最公平嘅治療？我只係一個醫生，究竟可以做到啲咩啊？你返嚟啦！我見你呢幾日放咗工返嚟，一直都好煩惱、愁眉苦面咁嘅樣，係咪醫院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唉，係啊，好難處理啊！我真係唔知可以點好。不如你話俾我聽發生咗啲咩事，可能我可以幫你分擔下，俾啲意見呢？係咁嘅，我呢排跟緊2個病人，佢哋之前都係排緊做手術，但係其中一個病人係比較有錢嘅，捐咗好多錢俾醫院，好多單 case 都係因為咁先做到，同埋佢同院長好熟，佢嘅狀況冇另一個病人咁嚴重，但係結果醫院俾咗今個禮拜最後一台手術佢，攞走咗原本屬於另一個病人嘅手術機會。我見到另一個病人比佢仲辛苦，起都起唔到身，但佢就係因為冇咁有錢，同院長冇咁熟，要等多幾日先可以做手術，搞到佢要辛苦多幾日，咁樣公平咩？我覺得好無助啊！我知道而家咁係錯噶，我真係唔知道點解呢一行會變成咁樣啊！我唔想咁樣對啲病人，我真係唔知道我可以做啲乜嘢啊！我明白你一定好唔開心，其實你有冇諗過，你可以以一個唔一樣嘅身份去幫助嗰啲真正需要嘅人？但如果我離開而家嘅工作，我會冇晒所有嘢啊！我會冇咗穩定嘅收入，顧唔掂自己嘅生活，亦都顧唔到你同屋企人。我唔可以咁唔負責任，我唔想令屋企人擔心。我知道現實有好多嘢需要考量，但係問心嗰句，你所追求嘅究竟係乜嘢？你真係想成為一個淨係識得賺錢嘅醫生咩？一路以嚟，我見到你一直為咗成為醫生呢個目標奮鬥，由大學識你到而家，我望住你由一個初初開始實習嘅大學生，一直努力耕耘到而家。你睇下嗰啲獎狀同埋證書，全部都係你努力嘅成果。你同我講過，你好想用自己嘅醫術治療每一個病人，做一個真真正正幫到人嘅醫生。呢個唔係先至係你一路追求嘅嘢咩？我唔知啊，我淨係知道我唔想再揞住良心做人。我真係好辛苦啊！你仲記唔記得呢個牌匾啊？係你爸爸喺你從醫第一日送俾你噶。佢想你成為一個仁醫，做一個唔會違背道德、唔會違背良心嘅醫生。你有能力去改變呢一切噶，去追求你真正想要嘅生活啦。但係呢個改變會唔會好難噶？我又係咪真係做到噶？每個改變都需要勇氣噶，但係你唔係自己一個，你仲有我啊嘛。無論你做咩決定，我都會一路支持你噶。我需要啲時間去諗下，我諗係時候要揾翻我嘅初衷。唔緊要噶，你慢慢考慮清楚，無論你做啲咩，我都會喺你身邊。天行微微點頭，心中嘅掙扎慢慢轉化為一種決心。雖然唔確定未來，但係至少呢一刻，佢知道自己要朝着正確嘅方向前進。
教授，我決定咗要辭職。你講笑咋？你咁多年嚟咁努力，唔通你想放棄呢一切？你有穩定嘅收入，又有名望，之後仲好快有得升上去我個位㗎喎。我知道，但係我真係忍受唔到呢度嘅現實。醫人根本唔應該睇背景嚟分先後次序。我想去幫最有需要嘅人，唔使理咩規矩、咩遊戲規則，而係公平咁對待每一個病人，令佢哋接受最有效嘅治療。你真係諗清楚㗎啦！你咁樣做會失去一切㗎。你以為出邊嘅世界會比呢度好咩？呢個世界本身就係一個殘酷嘅地方，冇你想象中咁美好㗎。我寧願賺少啲錢，就算收入唔穩定，冇呢度咁高，職位又冇呢度咁好，我都唔想妥協。我真係冇辦法再忍受咁樣嘅醫療環境。為咗平衡現實同埋我嘅信念，我只可以放棄呢度嘅一切，喺第二個地方揾翻我嘅初心。我明白你有你嘅理想，但理想同現實之間嘅差距都仲係好大㗎。你真係準備好面對呢一切啦咩？我唔怕困難，亦唔怕撞板，因為呢個係我重新揾翻自己嘅第一步。我真係希望可以將我嘅醫術用喺最需要幫助嘅人身上。既然你都已經做咗決定，我就只可以祝你好運。但記住，追求理想嘅路上面係會有好多困難㗎，你千祈唔好放棄啊！多謝你嘅教授，我會一直記住你咁多年嚟嘅教誨，秉持住初心，繼續努力做一個好醫生。我要去啲咁遠嘅地方，可能我哋好耐都唔會見㗎喇，但係我一定會成日打俾你㗎，唔使擔心我啊。係，只要你唔好失聯，無論你喺邊度，我都會一路支持你㗎嘛。多謝你嘅揾師，如果唔係你嘅話，我唔會有勇氣揾翻自己。大家好，我係楊天行，我以前係喺瑞康醫院度做嘅，請大家多多指教。瑞康醫院？聽講嗰度人工好高㗎喎，點解要轉嚟呢啲咁偏僻嘅地方啊？其實瑞康醫院冇你哋想象中咁好㗎。我想喺真正幫到人嘅地方做嘢，揾翻自己當初做醫生嘅初衷。我以後唔可以再淨係睇住病人受苦，我要實際咁幫佢哋。醫生哥哥，我哋冇錢俾你，呢度設備落後又咁污糟，點解你仲肯留喺呢度幫我哋嘅？聽其他醫生講，你原本喺大城市嘅私家醫院度做嘢，雖然我冇去過大城市，但係唔通留喺嗰度唔好咩？因為我覺得無論病人嘅背景係點，咩條件都好，都有接受治療嘅權利。哥哥唔想睇到你哋因為缺乏資源而失去治療嘅機會，甚至失去繼續生存嘅權利。小朋友，你對眼睛好返之後，要好好生活，去睇嗰啲你未曾見過嘅風景，實現你嘅所夢所想，知道嗎？多謝你啊，醫生哥哥。等我好返之後，一定努力讀書，將來都要好似你咁，幫助更加多有需要嘅人。呢度嘅小朋友真係好可愛，佢哋每一個人都有屬於自己嘅故事，而我可以做嘅就只有俾希望佢哋。韻詩，點解你會喺度嘅？嘻嘻，估唔到咧。呢度咁偏僻，你點過嚟㗎？你掛住我咪同我講咯，我去揾你啊嘛。我知你做嘢好忙噶嘛，所以我先冇同你講，自己上網揾資料搭飛機過嚟噶。唔好講我住先啦，你而家做緊啲咩啊？有冇感覺好啲？多謝你嘅韻詩，我而家真係好開心，見到病人幸福嘅笑容，我真係好滿足。雖然放棄咗高收入同埋安逸嘅生活，但我覺得我揾到真正嘅使命感。咁咪好啦，呢個先至係你心中所渴望嘅嘢。我之前識得嗰個充滿熱誠嘅天行，終於返嚟啦！
喺理想同現實之間，我學識咗取捨，終於揾返真正嘅自己。